大家好啊，我係叫 Yannis 啊，我係一位嚟自於自強協會嘅註冊社工嚟嘅。咁我哋自強協會咧係一間服務嚴重肢體殘疾人士嘅非牟利機構嚟嘅。咁我喺1歲嘅時候啦，咁醫生咧就證實咗我有呢個脊髓肌肉萎縮症嘅。咁呢個病咧其實係會隨住我一路長大啦，咁我全身嘅機能咧都會慢慢咁樣去衰退嘅。咁由我以前識得去行路啦，咁直至到而家咧都需要用電動輪椅去代步啦。咁就係點解我會加入咗自強協會咧？就係因為喺我嘅過往裡面咧，其實都有好多嘅社會嘅人士去幫助我啦，令到我咧可以去讀到大學啦，甚至係出嚟去工作啦。咁所以我就好希望咧，就用翻即係可以去做翻一啲嘢咧，去回歸翻社會啦。咁所以我就決定咧投身於社工呢一個行業嘅。咁認識咗自強協會啦，咁就好開心啦，可以認識到好多我嘅好好嘅同事啦。咁包括就係偉強啦，亦都係我嘅一個好好嘅即係同事啦咁樣嘅。咁就經過偉強之後咧，我就因為一個嘅知道阿 Jo 啦，咁佢就原來係為到我哋輪椅美公司嘅工場咧，就做咗一啲嘅捐款嘅工作嘅，咁所以都好感恩啦，係啦，即係都遇到阿 Jo 呢個嘅善長啦，咁所以令到咧我哋嘅美公司嘅工作咧可以更加去幫到有需要嘅輪椅朋友啦，咁令到我哋啲輪椅朋友咧就可以去自助互助啦，咁就去改善翻即係喺社會上嘅一啲無障礙嘅工作啦，咁以至到咧係能夠去貢獻社會嘅。咁阿 Jo 咧，其實我就知道咧，佢係資助咗我哋嘅輪椅美公司嘅工場啦。咁其實咧，我哋嘅輪椅服務咧，對我哋嘅輪椅會員咧係非常非常之重要嘅。因為咧，其實輪椅咧就係我哋身體嘅一個部分啦。咁等同於我哋嘅健全朋友嘅雙腳一樣。咁如果冇咗輪椅嘅話咧，其實都會影響咗佢哋喺日常嘅生活啦。咁所以咧，其實有阿 Jo 嘅支持咧，其實咧係絕對為到我哋輪椅嘅會員咧係帶嚟好大嘅幫助嘅。咁嗰個生活咧，除咗喺一啲日常嘅生活裡面啦，仲更加咧重要嘅咧就係我哋嘅會員嘅生活嘅質素。咁其實有咗一個輪椅之後咧，其實都會去令到我哋輪椅朋友嘅幸福感，亦都會係提升咗好多啦。咁令到佢哋可以即係出入社會，亦都會容易咗，可以認識得更加多嘅朋友，係啦，建立更加多嘅網絡。而呢啲網絡同埋資源咧，對我哋嘅輪椅朋友嚟講咧，絕對嚟講係個發展係非常之重要嘅。